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咧喺白沙灣華某一個新樓盤啊 White Sand Cove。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859尺再加402尺平台嘅單位。咁而佢嘅間隔咧係一個3房1套嘅。咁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佢嘅景觀咧同埋個平台咧係非常之實用嘅。我係 Terence， 即刻同大家睇下裏邊係點樣樣嘅咧。咁 White Sand Cove 咧有樣嘢幾特別嘅，咁佢就冇咗呢個嘅電梯大堂啦，咁由 lift 咧直接就會上到你屋企嘅大門啦。咁你一開 lift 咧就已經係自己大門啦。咁而家就係身處喺大廳裏邊，咁出邊咧就係個402尺嘅平台。咁我自己最中意呢度咧就係啱啱咧佢就喺2個洋房嘅中間，就可以望住成個白沙灣嘅海景。咁而佢嘅房間設計咧就係前邊係主人房啦，咁後邊就有2間睡房嘅，主人房就會係套房。咁喺客廳嘅中間咧就會開咗道門，就係呢個廚房嘅位置啦。咁廚房咧全部都用咗名牌家電。咁繼續行咧就會有走廊連接住工人房。工人房咧亦都係套廁嚟嘅。繼續就會到睡房。呢一個咧就係洗手間咧，就喺2間房嘅中間。第2個房間。呢個單位咧會用招標模式嚟做發售嘅。咁啊，招標模式嘅意思咧就係你作為買家咧可以入標有一個價錢咧俾發展商，咁發展商就決定賣唔賣咁樣樣。咁如果你想知道呢一個單位嘅意向價係幾多咧，歡迎可以聯絡我。我係 Terence， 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